好，大家好，大家好。今日係6月19日，2025年。咁我喺度帶咧就講下琴日聯儲局公布議息結果後嗰啲預測啦，推算關於今年美國經濟嘅走勢。都有好多啟示嘅。同埋我會俾你睇一個指數咧，就係講勞動市場入邊美國個勞動市場狀況咧係即係其實真係差咗幾明顯嘅。雖然個收入率咧就微升嘅啫，但係始終睇翻個綜合指標咧，個勞動市場綜合指標咧就係有少少令我感到市場係放緩緊，好明顯。相信聯儲局喺未來幾個月咧都會減息嘅，即使你有嗰個通脹壓力咧，由於個勞動市場睇到嘅數字咧就係差咗啦，相信都仲有機會減息，減1至2次係冇問題嘅。會唔會跌落去滯脹咧？我就覺得言之過早。但係勞動市場咧，由於個放緩情況咧，聯儲局都係要加息、要減息啦。咁大家就要預備一個減息嚟緊嘅情況啦。嗱，跟住我就講下美股嘅走勢啦。即係美股走勢就好鬼韌嘅，即使個經濟喺搞成咁啊，即係有啲消費信心啊，又通脹預期急升啊。一路市場睇到弱啊，可能嗰個通脹到年咩好多數冇用嘅預測模型咧，睇到嗰個通脹大約係會比原先估嘅多0.4%多到年底，咁睇下會唔會係咁出現啦。咁最後我就講下美股啦，咁啊走勢都靚仔嘅，又講下一個指標咯，會講俾你聽就美股應該繼續升嘅。另外就介紹下幾隻深水股啦。不過同阿 Patrick 成日都講呢幾隻噶啦，不過就升到而家啦嘛，未停過噶。繼續買一個上啦，我哋睇得好好嘅呢啲股票。好啦，開始啦。首先介紹下冠名金融學院，我哋有個期指買賣策略班啦。今晚8點鐘有試堂嘅，8點半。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參加嘅，咁我就放咗嗰個報名表喺呢度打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啦。咁你可以參加呢個試堂，就填咗報名翻嚟咧，就可以參試堂。仲有2、3鐘頭嘅，我哋都用好啲有新人入嚟繼續試堂嘅。咁嗰個期指賣策略班長今個月尾啦，6月18號開始，星期六晏晝嘅。咁連續3日3個禮拜咧，跟住有一個實戰上堂嘅。咁我就拍住阿雷兆成博士做啦。雷兆成博士本身就係統計博士咧，亦係一個電腦專家。咁要佢嚟制定一啲策略咧，其實預版咗，我就係一個都係半個統計學嘅啦嚇專家啦，加上我係計量經濟嘅，咁我又喺大學教過呢個科，所以我哋兩個拍埋一齊咧，就差唔多就乜都搞掂㗎啦。咁想學我哋入邊嗰啲心法咧，尤其是我所講嘅心法係有4個咧係可以駕馭到市場嘅。另外又講下一啲短線策略、中線策略同埋長線策略點樣控制個心理狀態啊，同埋利用數據皮囊嚟幫你做一啲期指嘅操作啊，咁非常非常有用嘅。有興趣嘅就盡快報名。咁我又係將個報名表擺喺呢條帶入邊嘅 description box，你報名翻嚟交學費就得㗎啦。好啦，咁我睇下我哋有兩個投資會，我同阿葉浩然夾份嘅做嘅。第一個投資會就係美股投資會啦，主要都係幫啲會員咧就點樣部署美股同埋揀一啲靚股俾會員啦。咁會員有咩問題都可以問我哋嘅。我哋有兩個特別節目嘅直播啦，咁睇唔到嘅可以翻睇，因為內錄起咗。個報名表又係擺喺條帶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啦，填咗翻嚟交埋會費。如果你交3個月或以上會費就有優惠嘅。另外有另一個會就係港股投資會一樣嘅啫，但係形式上一樣，但係就又係兩個特別節目啦。咁樣其中嘅節目係做操盤，因為即時操盤俾你睇，即時揀港股嘅。如果做唔到睇唔到嘅直播節目咧，就可以翻睇，因為我錄起咗。咁就個報名表又係擺翻呢度帶入邊嘅 description box 啦。你填咗翻嚟交埋會費，交3個月或以上嘅會費咧，就可以有優惠嘅係啦，講咗咁多啦，埋講過啦。嗱，聯儲局今次個數字走出嚟嗰個推算咧，就睇到有啲變化嘅。咁喺3月嗰陣時候咧，佢預測過佢個經濟增長今年咧就係去到係呢個3月嘅1.7%，但係今次6月咧就預計係慢咗添，更加慢1.4%，比佢嘅長期趨勢增長咧係低嘅。
長期經濟增長係1.8至1.9%咧，即係證明聯儲局都唔係睇好個今年經濟會做得太靚。咁收益率咧亦係上調咗，由3月嘅時候4.4升到4.5啦。咁嗰個 PC 通脹咧，3月預測咧就係2.7，但係6月咧而家估咗全年咧去到3%嘅啦。咁個核心嘅 PC 通脹咧，到年尾係3.1%，係高過喺3月預測嘅。咁樣樣差咗嘅。增長係慢咗，失業率係高咗，通脹係升咗。咁喺呢個情況下，就聯儲局咧就預計個 Fed Funds Rate 咧就今年仲有2次減嘅，因為係3.9啦，同上次3月估係一樣，但係估下年咧就比較原先嘅高咗啲㗎啦，因為原先3月嗰陣估咧下年就應該3.4%嘅個 Fed Funds Rate，咁啊而家有3.6，即係個可能個關稅戰可以拖慢咗美國嗰個美聯儲局減息嘅步伐啦，因為始終有個潛在性通脹啊嘛嚇，咁大家要留心啦。咁即係話聯儲局而家喺由3月到6月個期間咧，係睇淡咗個股市咧多咗添嘅。咁但係會唔會令到佢會減多啲息咧？加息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大家唔好估得太過早啦，因為聯儲局都係摸住石頭過河，咁攞啲數據翻嚟，如果到時係唔妥嘅，就即刻減息。我到時係通脹升好緊要，佢即刻加息得㗎，冇問題嘅呢啲嘢，因為佢都係一個 data dependent 嘅機構嚟㗎嘛。好啦，但係喺個 Fed Funds 唔係喺個 Fed Watch 入邊咧，嗰個歷史期貨咧就睇到9月咧減息嘅機會咧減0.25個機會咧係高於50啦。咁仲有一次咧應該係第四季減嘅，即係總共預計有2次減息，每次係0.25，但係第一次開始減呢個今年9月。咁而家係6月都6月中啦，咁好慢慢地去到8月嗰陣時候咧，可能就會啲減息嗰個情緒充斥市場咧，就令個股市做得更加靚嘅。因為嚟緊減息，我又唔覺得係美股會太差啦，美國經濟會太差，但係就唔會係好亮麗啦個經濟。但係美股咧，又根據我哋做嗰個研究咧，嗰啲所講嘅神奇指標啦，就發現個神奇指標咧就係中咗嘅，美股應該就係幾多底？大緊上嚟，同埋咧，現在有更加大嘅可能性，我哋嘅根據實際資料嚟睇咧，就應該係會比會升破最近歷史高位啦，同埋會仲有一段時間升嘅。咁我覺得，即使你唔敢買美國指數咧，揀啲股份嚟買，真係強力唔順應。你睇到咁多負面消息係衝擊市場咧，都懟唔冧美股咧，你就知道美股幾強㗎嚇。咁你話如果突然間有啲突發性嘅恐怖發生嘅點咧？我就覺得唔好彩咯。而家我嘅假設就係假設唔會有好恐怖嘅嘢發生嘅嘢落去咧，咁咧美股到年底應該係創新高，同埋好多股票會升得好緊要嘅，尤其是係 fit 正 AI 嗰樣嘢啊。嗱，勞動市場嘅表現咧就一定係遠較其為差嘅。嗱，如果睇翻我哋所講嘅聯儲局嗰個做嘅預測，呢個係 Kansas City 嘅聯儲局聯儲嘅地區銀行做嘅。你睇到而家咧，佢有個指數叫做咧勞動市場條件指數咧，呢個指數就話個數值越高咧，正數越高咧，就係個勞動市場係越好；如果越負數咧，就越差。嗱，根據以往嘅記錄咧，你睇到原來咧喺呢度就係衰退，呢啲係衰退，呢啲衰退。喺呢啲衰退當中咧，出現之前咧，勞動市場個條件一定係轉差嘅，但係未必係一定跌到零，因為可能係喺個衰退當中入邊咧，再繼續跌到係一個負數，咁啊之後就復甦。嗱，呢個同一道理，同一圖差唔多，又係喺之前跌開㗎啦。咁啊，你個衰退繼續跌底，跟住慢慢低位插翻上嚟。去到2020年咧，就本來就唔係好覺得有啲問題，點知就大行嚟到啦，一下就插咗落去啦，咁我唯有跟住插啦。咁啊，去到底部，跟住就好差啦，跟住慢慢復甦翻啦。你睇下今次咧，其實呢段咧係落得幾快下喎。如果你睇翻呢個數字咧，係低過依次入衰退之前嘅數字喎，而接近係依次入衰退數字喎。咁點解啊？即係話其實路上真係轉差嘅。幾多就唔知，但係轉差嘅。而個水平咧就可以都係一衰退型嘅水平嚟嘅。咁變咗大家要留心咯，但係我又唔係好相信有衰退，只係覺得經濟會放但係大家要小心啊。至於 initial claims 咧，我哋所謂新增申請救濟金人數咧，呢幾個禮拜係喺24萬樓上啊，都係呢一年係比較少見嘅。因為你而家計埋呢個咧，23萬9咧，即係連續4個禮拜係24萬到啦，咁你冇今年冇發生過。
咁變咗我覺得大家要小心。因為通常呢個 initial claims 就係同失業率嘅歷史指標嚟，佢唔妥咧，就代表失業率就始終都會唔妥。咁啊，大家要小心。所以Donald Trump 特朗普要求鮑威爾減息咧，佢就唔係話乜乜乜，但係其實如果佢應該拎出嚟話個失業率似乎有上升壓力啦，你應該要搞咧，咁可能仲可以令到鮑威爾低頭去減息。OK，但係而家似乎可以就對着幹嘅，好難嘅啦。嗱，如果睇翻美國市場啊。最近連續兩日跌咗，跌低收低於係10天線嘅啦嚇，咁弱咗少少，但係你由呢個低位反嚟咁勁，去到呢個時超上2成幾啊，超過2成啊！你諗下，而家喺高位着落為回吐嘅合理嘅，所以要睇住20天線咯。20天線係5951啦嚇，守到冇乜大問題嚇，咁就希望慢慢爬翻上去。嗱，如果你從個數字嚟睇咧，有一個指標咧，神奇指標我叫啦，就係20天線上破200天線。嗱，呢條就係200天線嚟嘅，呢條係20天線嚟嘅。而家睇到20天線係上破緊，去到呢度破咗啦。咁個數字咧就係呢個數字。OK，咁之後咧佢就喺10天線行一行，咁但係睇到就係呢個上破咗，就係睇到個神奇數字咧出現咗啦。個神奇指標再講俾你聽就話咧，呢個所講嘅短嘅 MA 線。穿比較長嘅 MA 線咧，就叫黃金交叉啦。嗱，黃金交叉通常冇鬼用嘅，但係喺呢個範疇當中咧，呢個區域當中係有用。點解咧？因為過去美國由80年代至今咧，有45年嘅歷史當中，有14次嘅股票市場咧，都係做大調整或者做一個熊市，即係跌到過。咁喺佢跌得多當中，當佢復甦嘅時候，揾低反彈咧，佢都係會出現一個現象嘅。嗱，我就係睇呢個現象咧，就係話條20天線升穿200天線，跟住又慢慢牙尖上升上去，好一段時間都升咗好多啊！咁呢14次當中係每次做應該扣除以前未發生嘅，呢隻因為喺呢個冇部分咧，我哋唔能夠咁早講呢樣嘢，但因為你睇緊發生過嘅大調整咧，喺呢個情況下咧，次次都係唔好大件事，因為次次都係好快咁就升翻嘅啦。嗰個指數，咁你睇到啦，但係由於佢過往歷史講俾你聽，就一旦穿咗上去上穿企穩咧，就應該係一件好嗰個事件。對老市場嚟講嚇，對股票投資者嚟講嚇，好啦。嗱，呢條帶咧就係我幫明德金融拍嘅，今日朝頭早拍嘅，就係頭先所講嗰條20天線穿咗上穿嗰條200天線，講緊美股嘅。咁我都講咗其實6、7、8個 case 入邊嘅，都係一樣咁嘅形態，就係一旦出現黃金交叉咧，美股之後都係升嘅，更加係升啦，或者啲更加升好離譜添。咁大家睇翻呢個帶啦，咁條嗱。呢個就 YouTube 入邊嗰個你可以抄到我條帶出嚟啦，或者我盡快將呢條帶能夠擺落個 channel 先。但係理論上唔得㗎啦，不過你就要用呢條帶咁搭俾你睇到嗰嚿嘢啦。好啦，有咩股票好賣咧？我第一隻嘅 Cowie 啦，咁啊 CRWV 啦。咁因為最近睇到就有美資大行就俾咗個 upgrade 去 target price 咧，去到180蚊。跟住一日之後又有另一間嚟緊咧，係嗰個係嗰個upgrade 到190幾蚊嘅。咁你睇到係好勁下嘅，upgrade 得好快。但係因為之前我哋個睇少隻股票咧，變咗而家追好辛苦。咁實際呢個股票質升好緊要，預住條10天線係猛咁升，升到而家咧都升到170蚊樓上咧，其實係非常犀利，非常犀利嚇。咁仲有一升嘅呢個股票，因為本身呢間公司係做算力㗎嘛，租貸算力㗎嘛，即係租佢啲算力出去俾人用，因為有啲人唔中意買，即係擁有大量嘅 chip 就貴啊，咁又要年年跟啦，咁變咗佢哋要買算力。咁呢間公司係做租出去算力嘅，其實係 Nvidia 手上嘅公司嚟嘅，不過拆咗出嚟嘅啫。咁Nvidia 手執佢哋都大量股票嘅，咁變咗佢都影響呢間公司嘅生存命脈嗰啲嘢啦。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有 Nvidia 幫手咧，即係證明佢攞到啲晶片嗰個第一勁嘅晶片，佢一定冇問題。Nvidia 就實實俾佢，但好多地方未必俾啊嘛。但係俾佢過程當中，佢要俾錢 Nvidia 啦。咁呢個係個 capex 最大啦。但係由於個算力租借個市場太大，咁好靚。因為如果你冇理由就係有啲中小型公司冇理由就係每一次特落Nvidia 出晶片嘅時候，你都要買。咁但係但係你唔買之後會落後，咁咪一個方法就係租。
有啲大嘅 project 要做啦，咁啊用同合作啦，CLW 合作啦嚇，咁變咗呢個股票係非常之靚嘅，同埋佢個 business model 都好正啊嚇。咁啊，另外一隻 Hood 啊近來轉強得好明顯啦，自從升穿咗呢個位70蚊之前嘅位咧就行上去，入 Hood 都睇到靚㗎啦，因為睇到佢嘅本身好多範數做嘢啦嚇，咁另外佢即係都升咗幾快下，即係從個subscribers 嘅角度嚟睇啊，同即係好多人佢係好多嘢令到佢個 margin 不斷做得好啊，咁變咗佢有依排咁急升咧，咁多仲升得咁明顯大陽燭咧，我覺得就都係升啦，試下歷史高係85蚊啦，升破到佢85蚊就佢到100蚊嘢嘅，因為實在太強而家走勢。而家就非常非常強咧，就 Roblox。Roblox 不嬲又跌嘅，條數又掂好似公司搞到一劈嘢咁。但係近來幾個月之前就有個新嘅 game 出嚟咧，就好受歡迎，令到好多人玩。咁變咗咧而家你個 Roblox 咧嗰時候咧即係你睇小佢，但係原來佢已經揾到一個 engine，就係揾到一件嘢撻住咗 engine，就係嗰個遊戲啦。但係個遊戲唔會長期熱捧㗎啦。咁我當然希望 Roblox 繼續慢慢有更加多同類型遊戲走出嚟咧，就勁啦。即係佢以往曾經炒到140蚊嘅，就算你話去到140蚊翻咗上去咧，冇問題，因為而家實在個 game 好 popular，但係個 popular 程度係咪維持得好耐咧就唔知，但係就 OK 嘅，真係 OK 嘅。咁正令到Roblox 個 subscribers 咧增加得好明顯。OK，呢個對 Roblox 嚟講係非常重要啦，佢即係變有生意做。OK，呢個真係你睇下45度咁升冇停過嘅。最後一隻咧就係 SoFi 啦，咁啲人會問我 SoFi，哇，頭先三隻頭都破頂嘅，呢就未破頂喎，即係爭好遠喎，爭成幾喎，咁你真係17個幾隻頂嚟喎，而家你17蚊邊，喺呢15蚊邊嘢咁啊，點算咧？其實 SoFi 一個係 virtual bank 嘅，咁佢又做大部分都要做一啲 digital banking，咁所以變咗佢係喺銀行入邊咧行先嘅，因為好多大行都仲未做到佢嗰啲東西 digital 嗰啲嘢，咁咪即係做到咁足啊，同埋佢用 AI 又熟啊，咁變咗佢好多時候用 AI 去 check 到幫佢個改善佢嗰啲貸款借貸數啦。可以創造好多 AI 嘅金融 product 啦，咁我覺得就呢樣嘢對 SoFi 嚟講咧就係好事嚟嘅，同埋睇到近期咧就知下越高嘅，其實佢已經係大約係8個半炒咗上嚟，已經炒10蚊邊咧都幾15個幾都幾勁下，咁遠遠跑贏好多啲大銀行，咁你睇到而家咁嘅勢強啊，一穿到上去咁喺呢度嘅。我冇得繼續升啦。如果跌翻落去嘅，咪揾個止蝕位止蝕咯嚇。咁有啲線位喺晒樹，你要諗啦。咁但係你話升咧，就表示升到更加高嘅，去到大約係接近17蚊，甚至創新高得嘅。因為而家佢睇到嘅突然間係轉強，成交係幾明顯嘅，同埋佢啲不嬲係即係你好難坐冧嘅，呢個都幾硬下。同埋佢 fit 正嗰個 financial 金融市場嘅 AI 咧，咁我覺得就大家要冇低嗰隻股票，雖然佢仲個頂好遠。我有2成，但係實際嚟講咧，冇乜大問題嘅，因為佢嘅總之佢股價咧就應該係逐漸轉強，因為你睇到好多金融公司都冇佢呢種轉強形態啊，同佢係 fit 正而家環境嗰啲現代銀行嗰入邊啲 digital 嗰啲嘢啦，咁應該幾有潛質嘅。好啦，講咁多啦，係咁多啦嚇，咁多謝大家收聽或收睇啦。咁記住我講嘅嘢，大家要行翻，同自己設翻同自己有個止蝕位咁就得㗎啦嚇，咁控制風險嘅啫。好嘅，講咁多係咁多啦，好嘅，多謝大家，拜拜。